啱正講二號屋，又冇講平咩里啊？平咩啊？咩平？啱正門口嗰個叫咩名啊？南平匯。南平匯係咯。大家好，我係 Sandy，我而家為大家介紹嘅咧係南平匯嘅二號屋，咁同樣有2個車位嘅。咁右手邊咧有個雜物房，咁可以放鞋櫃用咯。呢個位亦都可以係做一個鞋櫃嘅。咁佢嘅實用面積咧係2400幾尺咯。呢個單位亦都係9000蚊一尺。有天台，有車位，仲有係花園，係啦。呢個廳嘅位置，係啦。跟住地下咧去咗一個洗手間嘅，呢度咧亦都可以做花台，咁出邊亦都有一個花園，開用，係啦，係啦。呢度係大廳，咁我哋上成1層嘅1樓。呢間咧係4房雙堂。1樓上面咧就係個客廳啦。呢間咧就係擺到家私嘅一個大廳。咁咧就廚房，係啦。可以容納3個人、3、4個人啦，一齊煮飯都得。係啦，各種家電都已經有齊晒啦，雪櫃啊、蒸焗爐啊、洗衣機啊，抽油煙機啊、煤氣爐啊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個工人房嘅，係啦，配備咗Miele嘅洗衣機同埋乾衣機。跟住咧呢邊咧係有樓底咧3億幾嘅，跟住又再上一層，2樓都係有2間房。浴室係啦，浴缸。咁我哋另外一個咧都係後房嚟嘅。只人後房，可以跳舞啊！呢度可以放衣櫃、工作台，跟住洗手間。企缸同浴缸，裝洗電筒。咁我哋可以喺只人房嗰度喺水度洗下，屋又有嘅，又有啊，屋又有啊。我哋睇下嗰個天台。天台都好開揚，周圍都冇嘢遮擋。